Kinh節講雅各書36節，沒有感人嘅心，格要存有燈灑嘅心，要慈悲嘅心，意思嚟講，計要舊臭，計要各樣唔好嘅事做出嚟，所以要慈悲嘅心，要各地各嘅心，思想未滅出做出壞嘅事。嗱，但係呢一個經書講。雅各書3:17節，呢一個聰明智慧，第一從當過來嘅，就是親強健壯嘅，接下去要平安，要和平，要做人本人高把，要做人嘅好嘅路線嚟行，要一隻親強嘅心，過了打出要好嘅字，然後要凄涼嘅心。要唔係做出偏出嘅壞，嗱，所以切家心中度唔好有感人嘅心，也唔好有慈悲嘅心，所以你愛人不人，要求上帝嘅恩典，聽嘅嘅反應行，因為上帝嘅話，教把切家要凄涼嘅心，向人良人嘅心，又要和平嘅心，又要喜樂嘅心，切家又要獻出呢一類本人學得上帝祝福。大家，阿們。